好多場㗎啦嚇，佢嚟自青年聯會嘅。好，咁啊唔該晒。咁啊希望下次可以見到陳瑞安嘅真的實力啊！今次啊，安仔啊，安仔啊！咁啊點解我仲留喺個台上邊咧？因為咧我仲要感謝我哋今日有好多嘅嘉賓嘅，因為咧佢哋默默同我哋加盟就係我哋嘅聖約翰救傷隊，佢哋每次都幫我哋好多手啊！俾啲掌聲佢哋。係。仲有陳錦平醫生，我哋要知邊個醫生啊？陳錦平醫生啊！最後咁啊係我。頒得個獎咧，因為今日咧我哋有好多嘉賓咁啊 ，TVB 攝製隊嘅請我代表上嚟我哋頒獎，謝罪佢哋。咁亦都謝你哋啊！咁啊亦都有請我哋 TVB 嘅代表啊！有請聖約翰代表，亦都請阿陳錦平醫生。陳錦平醫生咧上親台咧。都係啲拳手受傷嘅，咁你上台好開心嘅，頒獎俾你啊！好嘅，陳錦平醫生係點解佢都大件事啊！好，我係。咁啊，亦都請到我哋啊，錢小豪師傅同我哋頒獎啊！係，我哋大會嘅攝影嚟啊！好，唔該晒陳錦平醫生。好，亦都請到出嚟，唔該晒。我哋聖約翰救傷隊嘅代表，唔該晒。係，咁你多謝晒。請到 TVB 嘅代表，我請 TVB 體育世界嘅代表啊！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係，合作無數啦，我同佢。我哋敏感啲係對翻個 TVB 個嘅球員都上嚟。好，咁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嘅留念嘅，女神。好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，亦都唔該晒錢小華。我落翻台啦嚇。好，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咁啊，因為今日咧都賽事繁多啊，咁啊，為免咧影響咗個節奏咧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都等下錢小華過嚟先啦，小豪哥，係講，好，咁啊繼續啦，我哋男子第7場嘅賽事，咁我先介紹呢場嘅執法決戰就係李耀東師傅嘅，裁判長有黃榮師傅、陳麗麗師傅同鄭健師傅啊。咁啊呢場第7場嘅賽事係男子，再重啲啦嚇，134磅。紅光拳手嚟自澳門中華拳會嘅方家輝，藍光拳手係嚟自 MTS 嘅周志恒 ，MTS 即係 Moontime Station。咁啊，同人哋係3個回合嘅賽事，2分鐘嘅賽，1分鐘休息，拳腳爭失係打一齊㗎。咁啊，今日小豪哥好高興啊！咁我哋澳門嘅選手中華拳會咧，就亦都派啲選手過嚟呢邊參賽啊！今日好多拳手我哋都好多交流㗎啦，係互相交流，咁佢對個泰拳嗰個發展咧亦都比較好㗎嚇，多啲交流，多啲發展。第一個。TVB 拍開嘢㗎，你呢個位，唉，你唔霸得人哋個位。唔好意思啊，慢慢。
第一回合結束。係吐口水助手離場 ，second 手。第二回合。第二回合結束。助手離場 ，second 手。最後回合。而且南方調走去八角，八角，八角一角。比賽繼續。
師弟啊，想去睇醫生啊你？睇醫生？俾個醫生你睇睇好嘛？睇個醫生啊？係啊，呢時候翻咗交有陳啟平醫生，麻煩咧陳醫生。呢個醫生我哋下我哋，中意睇下醫生啦而家，幾靚仔嘅。哦，分之後到咗有請我哋主席陳文義師傅宣判啲場物戰果嘅。呢場比賽係2-1，南方勝。南方嘅拳手咧係嚟自 MPS 嘅周志恒，咁啊，就算澳門啊，澳門中華拳會嘅，都俾掌聲我們俾佢打得相當之好啊，好落力參與咧香港賽事。咁啊喺呢個時候亦都請咗阿陳錦榮醫生。係咁，我哋面向 band 嗰邊先啊。係，唔該曬先啊。好，唔該曬兩位手，唔該曬陳啟平醫生。好啦，第三場相戰啦喎，係冇錯，介紹呢場嘅執法拳證先啦。呢場嘅執法拳證係黃榮師傅嘅，裁判組有梁偉耀師傅。